最近啲樓價係咁升，真係可以話係第三期發育啊！幾百萬只係買到豆腐潤咁細個單位，唔動個腦筋點住得落一家四口啊！嗱，跟住呢個單位咧，可以話係用咗巧妙嘅佈局、精細嘅裝修，將僅存嘅單位揸到個盡。阿 Ken， 大家都有阿 Ken 啦，俾啲 tips 過我啦。呢度咧入到嚟咧，好見使喎。其實似700尺、800尺嗰啲。其實實在係幾多尺嘅呢度？呢度631啊。631係啊，好清楚。點樣營造呢個咁寬敞嘅氣氛嘅？其實都係喺啲顏色裏邊做翻清少少咯，尤其是牆身位一定要做翻清啲咯。咁同埋傢俬啊，配合性都係要較為清啲。咁我覺得大膽啲喺地下度做黑色啲。咁啊變咗空間咁橫闊度。點解個地心色個牆淺色會有特別？嗰個 contrast 大啫。哦，即係顏色嗰個 contrast 大啲。係啦。哦。咁樣。我見到你呢度咧用咗啲 LED 燈嘅。咁其實 LED 燈同平時我哋用嘅，譬如話慳電膽或者以前嗰啲燈，最大嘅分別係咩？喺邊度咧？LED 燈就可以第一件事可以再慳電啲啦，啲顆度細啲啦，同埋可以嗰個壽命我覺得就會長少少，同埋佢嗰個色溫又會暖少少。同埋俾慳電膽，同埋嗰個選擇性又多咗啊！哦，選擇反而係啊多咗，同埋嗰啲款式又多啲。但係換會唔會麻煩啲同埋貴啲咧？其實之前好似咁講，之前話壽命要長咗啊嘛，長咗壽命咯，咁啊變咗同埋就換都好方便，因為 LED 都係拖隻火牛咁就得㗎啦。呢度咧裝修好骨子啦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冇乜地方擠嘢咁噃。都有㗎，啲雜物櫃就好似喺你側邊嘅位就係。呢個冇。你撳一撳佢就得㗎啦。得㗎。係啊，撳一撳佢係啊，咁成個都係一個儲物櫃。哇，好大喎！咁可以做埋電視機櫃背咁樣咯。哦。係啊。我敢肯定，如果一個外國人嚟到香港睇樓，就會覺得好匪夷所思㗎啦。咦？嗰啲雜物櫃啊、洗衣機同埋衣櫃開晒邊度？哈哈，電視櫃變雜物櫃，走廊天花變身10尺長嘅儲物空間，睡房2級樓梯變成衣帽間，仲有呢度同埋呢度都可以偷位出嚟放嘢啊！阿 Ken 唔係設計師，直頭係魔術師啊！哎呀，唔好漏咗呢個唔講先得㗎！你睇工人房啊，都放埋洗衣機入去櫃裡面啊，咁樣真係可以令到廚房、廁所都唔會負擔過重啦！我呢度用咗好多深色嘅鏡，其實個感覺好豪華，好似酒店啊。係啊，都係嘅。咁因為我成個空間咧就走廊特別想做翻深少少。你見到個灰鏡做天花灰鏡，咁我上面都有儲物嘅。係啊，連埋個儲物櫃，咁啊變咗空間都可以大翻啲。係啊，咁同埋啲牆紙都做埋嗰個有翻啲深色少少嘅牆紙。同出邊個對比好大。大啲係啦，冇錯。呢個係主題嚟嘅。呢個都係主題，係啊，即係屬於另一個主題咯。如果走廊就另一個睇法。成間屋用咗超過80塊大大小小嘅灰鏡設計，令人望落去啦，成個格調都唔同晒噶噃。嗱，門口嘅玄關位啊，走廊嘅天花啊、燈台、廚房、睡房等等，都配合咗呢種灰鏡嘅格調，真係高貴大方，別樹一格啊！咁大膽用咗黑色地板，但係牆身就係白色，加埋仿製馬毛嘅走廊推門，仲有啲黑底青花嘅牆紙，其實好少居屋會咁做㗎喎。設計師阿 Ken 點解咁大膽嘅咧？嘿，好簡單嘅啫，咁有 style 嘅設計，全因為互相溝通咯。因為信任好緊要㗎。阿 Ken 其實已經係第2次咧同屋主合作㗎啦。佢話上次玩得唔夠盡，今次玩一玩唔同色調嘅對比，製造空間嘅錯覺感啊！喺一個咁有限嘅空間都可以做到咁多變化，真係犀利啊！咁林生其實設計師就係太太嘅哥哥嚟㗎。係啊。咁初同佢溝通咧，有啲咩特別要求㗎？其實咧就因為見到呢間屋嗰陣時咧，個廳又比較大啦，咁啊變咗出現咗個問題咧，就睇電視嗰時咧就距離比較遠啦，係啦，咁就睇唔到，咁就想睇下可以點樣整到個即係電視機冇咁難睇到啦，嚇，咁就同埋就因為我有小朋友啦，咁樣咧，所以咧個空間亦都好緊要啦，所以亦都係可以盡量利用個空間俾小朋友喺度走嚟走去啦，同埋咧小朋友佢嘅雜物會多啊，係啦，咁啊所以亦都想多啲嘅儲物空間咯。
咁你話搬入嚟將軍澳咧，主要都係為啲小朋友啦。係啊咁而家有呢個，有一個嚟緊咯喎。第時呢個 BB 房有啲咩大嘅變化咧會？所以而家你睇到咧，呢個 BB 房咧就係整到一個類似 playground 咁樣嘅。係啦。因為佢哋仲細啦，咁係仲係跟我哋瞓嘅。係。咁所以就暫時就乜都冇嘅。咁第時到佢大啲啦，同埋阿細佬出咗世之後咧，咁樣咧就會整一個子母床咁樣先嘅。哦。係啦，咁樣咧佢哋因為就唔好瞓咁高嘅地方。係啦。咁到佢哋再大啲嘅時候咧，咁樣咧就可以做一個碌架床啦。要㗎啦。做碌架床係啦，咁樣咧夠瞓㗎啦。係啦，咁佢就可以兩兄弟咧就喺度一齊瞓啦。呢間房將會經歷好多變化喎。係啊。BB 一出世，林生已經決定換大啲間屋，所以呢個單位我知，呢個單位係完全為咗林生林太嘅心肝定而設㗎嘛。冇錯，除咗將間房改裝成 BB 嘅遊樂場之外，佢哋仿馬毛嘅走廊門望落去有型格得嚟，仲防止 BB 走來走去會撞親。而廚房嘅半透明無落鎖玻璃門都係為咗等媽咪煮飯嘅時候可以夾實 BB 㗎。再加多個膠嘅矮閘，同埋連接住爸爸媽媽智能電話嘅閉路電視，可以全程睇住 BB 嘅一舉一動。呢對潮爸潮媽真係諗得非常周到啊！嗱，之前咧我知道你住九龍灣㗎，係咁而家又搬咗嚟將軍澳，點解揀呢度咧？其實咧就因為之前九龍灣嗰邊咧太過人多啊，咁啊變咗好逼啊，又冇乜空間俾小朋友玩。咁樣咧嚟到將軍澳呢度咧，其實佢個規劃咧就適合啲一家大細咁樣嘅嚇。咁佢附近又有公園啊，跟住又有泳池啊、運動場，咁全部都好方便嘅。同埋就算佢購物嘅地方都係好近，都係幾分鐘都行得到咯。咁仲有最好嘅其實就係佢嘅交通夠方便咯。咁佢地鐵站又近，咁佢將軍澳線過海又方便咧。咁因為我太太又喺北角嗰邊翻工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可以都好方便嘅交通咯。而家近年將軍澳區越嚟越多住宅落成，估唔到呢度嘅夜景真係有繁華嘅新市鎮感覺，靚咗咁多嘅。而林生呢間屋同地鐵站只係相隔一條馬路㗎咋，交通方便之餘，大型商場仲有架空天橋連住，就算落雨 shopping 都唔怕濕身啊！原來步行5分鐘就有一個全新興建嘅將軍澳大型綜合運動場，呢個場館唔止新啊，仲曾經舉辦過東亞運動會添，同時被選定為嚟緊5月嘅全港運動會嘅主場館添啊！我最中意咧就係啲單位見細，我自己都住啲好舊嘅30幾年樓啊，因為咧舊樓就見細好多。咁啊呢度哇喺居屋原來都得喎，真係似成700尺咁樣。同埋我欣賞呢一個單位咧就係嗰個深淺色嗰個對比，呢樣嘢咧我未試過。我諗如果下次我有機會裝修咧，可以運用下呢一個 theme 都幾好。原來深淺對比裝修出嚟咧，當個 contrast 大咗咧會見細啲嘅，同埋最正就係呢度咯。收埋好多嘢啦，我好多雜物㗎嘛，收埋好多垃圾唔肯抌㗎嘛，全部劈晒落去，掂。想間屋夠富麗堂皇，但係又唔想太庸俗嘅話，點樣設計先可以達到相得益彰嘅效果呢？轉頭翻嚟就會同大家去到深井參觀一間宮廷得嚟又富時代感嘅家居，設計師今次又花咗啲咩心思呢？